大家好，大家好。點解今次唔見到我啲貓貓呢？因為呢，今日呢，我想同大家呢講少少我琴日發生嘅嘢。因為我琴日呢，大約朝頭早10點零鐘嘅時候呢，我隔離有鄰居嘅婆婆呢話俾我聽，呢度有人偷貓嘅。咁我夜晚返嚟，我放工嘅時候呢，真係俾我遇到應該係呢啲咁嘅人，佢鬼鬼祟祟喺我門口，又餵貓又成。當我問佢嘅時候，佢就唔識出聲，講啲嘢呢，有少少好似前言不對後語。咁我呢度係大埔嚟嘅，咁我想俾大家有養貓嘅，或者會放啲貓出嚟嘅，又係住喺大埔嘅，咁呢度係村屋嚟嘅。咁我可能下一條片再得閒嘅時候先話埋俾大家聽，我呢度係邊度。咁呢就大家都小心啲啦，即係有養貓㗎、狗仔㗎，係啦，會自行放出嚟㗎。咁自己啲貓又會靚㗎，咁都會小心啲啦。因為而家入秋啦，啲人可能會偷啲貓去賣，賣咗唔知去邊。咁都祝福大家啦，祝福大家啲貓貓啦，小心啲啦，身體健康。多謝大家，今次俾唔俾 like 都唔緊要，至緊要大家知道愛貓嘅。關心自己啲貓貓，睇緊啲自己貓貓，我都會睇緊啲。多謝大家收看，再見。